各位老友記，想知自己係咪濕氣重？你而家即刻伸條脷出嚟，攞塊鏡照下先。如果好似畫面呢張相咁，條脷肥到直情頂住晒排牙，兩邊仲有一排排深咗入去嘅牙齒印，脷上面嗰陣苔又厚又黐粒粒，好似搽咗層豬油膏咁，甚至水淋淋、濕嗒嗒。老林話你知，如果你條脷太白卜卜，而且厚到不得了，就代表你寒濕；如果係黃金金嘅話，就係濕熱啦。呢啲全部都係身體喺度住緊紅燈，警告你個脾胃已經俾啲濕毒塞住晒，入面啲死水排唔走啊！難怪你朝早起身覺得對腳好似綁住兩嚿大沙包咁，行路都覺得好辛苦啦。一到落雨天或者回南天，條腰同啲關節就赤赤痛，周身攰到呢，點瞓都覺得瞓唔夠。你諗下，成個脾胃都罷晒工，就算仔女錫我哋，買埋啲成千蚊嘅關節丸俾我哋補身，身體都根本吸收唔到，食幾多都係嘥氣。用錯紅豆唔單止冇效，日日飲寒涼嘅生薏米，仲分分鐘會傷胃泥。所以今日老林教大家一個平靚正嘅街市秘方，只需要幾十蚊買幾樣平價法寶，煲一碗粉葛黑豆桑枝排骨湯，幫你溫和咁排走體內啲濕毒垃圾，打好個底，關節自然鬆動啲啦。到底呢幾樣法寶要點樣處理先至最出味？老林馬上同你拆解。呢碗好過食幾千蚊保健品嘅神仙湯，就係粉葛黑豆桑枝排骨湯啦。大家千祈唔好睇少呢幾樣喎，去街市幾十蚊就買到嘅平價嘢啊，佢哋加埋一齊，簡直係我哋老人家嘅關節清道夫。老林就同大家逐樣拆解下，佢哋有幾把炮。第一寶粉葛，呢個簡直係我哋老人家嘅天然鬆筋劑。你有冇試過條頸硬晒契，好似生咗銹嘅門鉸咁，擰下頭都覺得緊晒？好多人以為粉葛淨係用嚟降火，其實佢最犀利係幫你解肌鬆筋。佢啲精華就好似無形嘅按摩師咁，順住啲血氣，幫你將肩頸嗰啲扯住嘅大筋慢慢鬆開。飲完呢碗湯，你會覺得原本嗰壓喺膊頭嘅大成球，好似慢慢被人搬重啲啊！成個肩頸鬆動晒，抖氣都順暢啲啊！第二寶黑豆，呢粒嘢雖然平，但喺老林眼中，佢簡直係我哋老人家嘅平民補腎丹。你有冇試過行多2步路就覺得個膝頭哥冤冤痛，上落樓梯對腳好似唔聽使，想跪低咁？老林話你知，中醫講腎主骨，大家睇下粒黑豆個樣，係咪似足我哋人體個腎？佢入面啲精華就係專門用嚟餵飽你對腳啲骨頭，加埋落去個湯度慢慢熬，幫你補足個腎氣。飲多2次，你會覺得條腰骨硬淨反，對腳行起路上嚟都冇以前咁重罪。個人有反腳骨力，去飲茶、去街市買位都爽快啲啦。呢啲先至係治標又治本嘅。第3寶桑枝，呢個就係重點。拉絲去藥材鋪買少少桑枝，平到你唔信，但佢就好似一把通渠刷咁，專門對付關節痛，幫你將關節裏面啲濕毒垃圾全部掃出嚟，加少少排骨或者豬展，就好似幫啲關節加返啲潤滑油，令到個湯鮮甜滋潤，飲落去個胃暖粒粒，唔會太削胃。聽到呢度，好多老友記可能已經想拎起個環保袋去街市買啦，但係且慢，湯料買齊。如果你返到屋企，將啲黑豆洗乾淨，就直接倒落水度煲，我包你飲完個肚一定脹住，頂住個胃，好辛苦呀。原來黑豆落鑊之前有一個非常關鍵嘅小動作，99%嘅人都做漏咗。到底係咩秘訣呢？老林帶大家入廚房，一步步教你點樣煲出100分嘅藥效。好多人煲黑豆湯，洗乾淨就直接掉落水煲，難怪你飲完會胃氣脹喎。頂住啦。聽老林教你一個秘訣，黑豆一定要白鑊炒。咩叫白鑊呀？就係隻鑊唔好落油，唔好落水，燒熱隻鑊，將洗乾淨瀝乾水嘅黑豆倒落去，用細火慢慢炒。炒到幾時？炒到啲黑豆微微裂開，聞到陣陣豆香，就可以兜起佢，
經過呢個炒嘅步驟，黑豆嘅寒氣就會被化解，變得溫和健脾。我哋老人家飲咗個胃舒舒服服，絕對唔會肚脹脹起。解決咗黑豆呢個大魔王，接下來個步驟就好簡單。第一步，處理粉果。老林溫馨提示：小心手呀！去街市買粉果，記得揀聚手重新嘅，代表入面啲粉夠多夠靚。去皮之後切成細細塊，切細塊啲，煲嗰陣啲精華就更容易融入個湯度。第二步，清洗桑枝。桑枝買返嚟用清水沖洗乾淨，最好用水浸佢10分鐘，洗走表面啲灰塵之餘，等佢吸少少水，一陣煲起上嚟就更容易出味。第三步，排骨飛水，記住一定要凍水，呢步好關鍵㗎。好多人貪快用滾水飛水，大錯特錯。排骨買返嚟一定要凍水落鑊，加2片生薑，有條件嘅加少少米酒，凍水慢慢煮熱，先可以將骨頭入面啲血水同腥味徹底逼出嚟。見到啲灰啡色嘅浮沫浮晒出嚟，就撈起啲肉，用溫水沖乾淨，咁樣煲出嚟嘅湯先會清澈見底，絕對唔會濁喎。第四步，馬煲慢火熬靚湯。準備一個靚馬煲，老林話你知，用馬煲煲湯係最惹味嘅。裝大約6到8碗清水，將洗淨嘅粉果、炒香咗嘅黑豆、桑枝同排骨全部放晒入去，再加2粒蜜棗落去，調一調個鮮味。先用大火將水煲滾，跟住轉細火冚埋蓋，慢慢煲個半鐘，煲到差唔多，你個廚房就會聞到陣陣粉葛同黑豆嘅清香啦。最後臨熄火前5分鐘，先好加少少鹽調味。記住鹽千祈唔好早落呀，早落啲肉就會又幼又咬唔入啦。搞掂，一碗香噴噴、清甜回甘嘅粉葛黑豆桑枝排骨湯就出爐啦。不過大家且慢，飲呢碗湯都有講究聽，原來有個黃金時間，錯過咗效果就會大打折扣。老林提醒大家，飲去濕湯最好嘅時間係日頭，特別係朝早或者晏晝飲，因為日頭我哋身體陽氣最旺，呢個時候飲就可以順水推舟，將啲陳年濕毒跟住小便排得一乾二淨。盡量唔好臨瞓前飲呀，如果唔係夜尿多，搞到無覺好瞓，就得不償失啦。各位老友記，其實養生真係唔需要花大錢，只要我哋順應天時，用啱食材，幾十蚊嘅平民湯水一樣可以將身體打理得健健康康。最緊要係我哋飲落肚，清清楚楚，食得安心，個人自然精靈。希望老林今日分享嘅呢碗平價去濕湯可以幫到大家趕走骨痛。如果你覺得今日條片實用，學到嘢，請記得幫老林撳個讚好，訂閱林氏有方頻道，仲要將條片分享俾你身邊成日嗌骨痛、濕氣重嘅親朋好友睇，當係送份健康俾佢哋。最後，老林想問下大家，你平時屋企最中意煲咩湯嚟去濕呢？歡迎喺下面留言區話俾老林知，我哋一齊交流下煲湯心得。我哋下期影片再見，拜拜。